哇！我想講咧，呢間民宿真係好誇張，一棟過。咁首先入到嚟咧就係除鞋啦，係啦。咁咧我哋映入眼簾嘅咧，左手邊咧就係一個哇好大嘅交誼廳榻榻米食飯用嘅，得啦。咁擺住啲好靚嘅建築啦，係啦，啲燈啦，好舒服啦，榻榻米啦。好啦，咁呢個推開咧仲有喎，呢個可以晾衫啦。咁咧呢度咧就有個咧廁所嘅，係啦，呢個廁所，我哋睇下，廁所加洗衫啊，唔係啊，係洗衫啦。跟住咧，哇！呢個係一個木盤嘅沖涼房，哇，好舒服喎，好大啊，哇！咁跟住咧，頭先你見到啦，呢度出面咧，原來有個小庭園，哇！呢度咧，如果咧遲啲紅葉咧，可以睇到紅葉。咁咧，哇！坐喺度，夜晚一翻兩杯都幾正。如果落雨仲正添，睇住啲水慢慢流落嚟，咁可以坐一日㗎啦。好啦，咁我哋咧閂翻隻門先，係啦。咁跟住咧，我哋咧翻返嚟睇翻呢個廳幾大。呢個係一個飯廳嚟嘅。好啦，咁跟住咧，呢個係咩嚟嘅咧？呢個咧我估係啲雜物房嚟嘅。哇！啲被鋪嚟嘅，係啦。啲收納非常之好，呢個就係即係一戶建啊，一棟過嘅一戶建。OK， 好啦，咁跟住我哋睇睇咯喎。頭先入嚟呢個門口啦，我哋咧而家咧睇到咧呢個就係廚房啦。好啦，咁你見到啦嗱，有雪櫃啦，係咪？好大個嘅瓷盤啦，係啦。漏水，唔使驚塞嘢嘅，人哋咁大個，係唔會塞嘅呢個。係啦，跟住咧電磁爐啦電爐啦，抽油煙機啦，好大間嘅屋啦，仲有垃圾分類喎。嗱，呢個要睇睇啦，有分可燒、不可燃燒同埋啲回收嘅樽嗰啲啦。好啦，咁咧你以為就咁完啦，係咪？咁你睇下路嚟，呢度咧仲有間房喎。呢個先係廁所 ，OK。咁廁所通常都比較細㗎啦，咁我哋冇乜嘢睇。好啦，咁話晒一戶建啊嘛，係咪？我哋咧梗係要上樓上睇下啦。呢個咩嚟嘅？頭先有冇開到啊？呢個係啲雜物嚟嘅，OK，好冇嚟嘅。好，話晒都一戶建啦，係咪？咁我哋咧上去睇下咯。咁呢個咧竹嘅扶手啦，哇！呢個裝修好靚，成間屋咧有陣好香嘅木味啊。好啦，咁咧呢度咧上到去咧。我都啱啱先上咗嚟開晒啲燈啫，哇！你睇呢度幾靚，哇！上面條橫梁，好舒服啊，好香木味啊，咁一間好典型嘅日式房間啦。跟住啦，頭先樓梯上嚟呢度啦，哇！又係另外一間房間啦。咁呢間咧就應該係主要攞嚟瞓覺用噶啦。咁我相信呢間房咧，瞓6、7個人都夠瞓嘅，咁大嘅，跟住被鋪喺呢度，係啦。咁如果兩個家庭咁樣咧，可以大家分開瞓啦，即係呢度可以瞓2個人、3個人，呢度又可以瞓2、3個人咁樣。咁啱啱下面咧有4張凳整晒，跟住咧我哋睇睇啦，呢度咧有個和紙，即係和紙做㗎。和紙嘅窗打開咧，見到出面街景嚟嘅。係啦，景就出面就唔係話好特別，但係好舒服，係啦。好啦，我哋睇下呢度，仲有個空間位係可以俾你再開，係啦。咁而家鎖住就冇開啦，係啦。同埋出面有啲落雨，咁咧閂住咗咧，真係自成一角啦。我睇埋呢個窗先。呢度咧，哇！睇到我哋頭先嗰個楓葉嗰棵樹喎，生到咁多喎，咁睇下秋天會唔會有紅葉啦？呢度咧個頂咧係木嚟㗎，係啦，呢個成塊都係木嚟㗎，隔音同埋隔熱啊。點解咧？因為落雪嘅話咧會好凍㗎，如果上面積咗啲雪，咁咧呢個係隔熱，即係保暖啊。跟住橫梁啦、古木啦、嗰啲燈啦，哇！一間都有排拍喎，咁樣係啦，好啦。拜拜。À peine le monde est beau parce que c'est moi qui le dis. Le monde est grand.
monde est grand et moi j'en veux plus. Le monde est grand. Mon appart est petit mais le monde est grand. Le monde est grand. Tellement de pays, je suis allé nulle part. Le monde est plus grand depuis que je t'aime. Le monde est plus grand. Le monde est grand.